唔記得食。我嚟㗎。咩嚟㗎 ？smoking 啊！哦，嚟啦！借個新俾你，得3個。借個新俾你。嚟啦！哇，中唔中意？中意打個1，靚到咁都唔靚啊！減完未喎？1000蚊。減咗1000蚊，俾個關鍵詞。減咗1000蚊俾你。得3個。彩蛋。熱唔怕多，熱每個女人都需要一個熱字。金枝玉葉係佢，家大業大係佢，事業有成都係佢，都係佢。我都有3塊葉啊！優姐，買18000得唔得？得，買15000得唔得？得，算啦，13800，咁就賣我賣10000以內 O 唔 OK？梗係 OK 啦，話明彩蛋啊嘛，撲埋隻眼打，話明彩蛋啊，即刻打，只上3個 TK410，TK410 彩蛋價，你信得過我哋係彩蛋價？你自己打，你自己去睇價錢。TK410，冰子幻彩只有3個，呢個冇開價錢，只有3個。TK410，直接加1。識貨嘅朋友仔，你知道呢啲品質，知道呢啲高度嘅，你哋直接加1。TK410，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自己去俾錢嚟包你開心到今晚瞓唔着。打完啦，我就直接俾你哋睇啦。哇！2488，你買嚿白色你都唔夠錢啊，真係唔夠錢。免啦，係咪好驚喜 ？Connie 得唔得 ？Connie 呢個價驚唔驚喜 ？Maggie 得唔得 ？Carol 你哋話得唔得？如果得俾啲心心禮禮。JY Yuen 得唔得 ？Louis 得唔得？你哋話得唔得？唔得唔使俾錢啊！淡紫但係好冰。羅冰啊，接近正冰啊！接近正冰啦，大佬啊！羅冰接近正冰。好嚟，羅再嚟，冰接近正冰。得3粒啦。我發覺你哋今晚唔使瞓覺嘅喎。佢哋呢家搶住啊！你哋今晚好似大佬話幾難等到我哋彩蛋嘅關鍵位啊！喂，再嚟嗰個大彩蛋好唔好啊？好嚟，所有姐姐、所有朋友，唔好攞啲鵪鶉蛋，你攞隻有冇人想收一個正冰嘅佛公？正冰嘅佛公啊！係，你擺先。有冇人想？上次買咗個幻彩紙嘅葉都係呢個價，係，咁你咪好彩咯，咁你咪好彩啦！你嗰次次都有㗎，唔係次次都有，唔係次次都有㗎，因為每一批料咧，佢嘅品質唔一樣，價錢都唔一樣㗎。今日呢啲咧就俾你隨便玩，正冰嘅大佛公，正冰大佛公，冰到阿媽都唔認得。正冰再去就高冰，高冰再就玻璃。行開少少，行開少少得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係，因為我叫你行開少少，唔係話你阻住我，係因為今日如果你攞咗出嚟嘅話，佢哋今晚永遠都唔使瞓嘅。呢個幾錢啊？吓？呢個雙頭好靚。係啊，超靚，真金真鑽真翡翠。呢個真係正冰喎。嚟啊！呢個唔係正冰嘅佛公，所有姐姐、所有朋友睇過嚟。哇！嚟啦喎，唔講啦喎。自己睇，自己感受。3、2、1。哇！正冰佛公，唔係講玩，得唔得？得啦。夠唔夠冰？肯定夠啦。咁都唔夠冰啊？唔夠冰可以唔買啊？唔夠冰就等玻璃，等高冰。但係呢個都已經好冰。正冰佛公，你知唔知佢幾厚啊？佢唔係卡2喎，佢唔係卡1喎，卡6嘅厚度啊！個肚墩係6，佢卡6啊，卡6可以做到正冰，你可想而知佢有幾好，佢嘅料好靚。有冇人中意？中意打個1，中意嘅姐姐，好冰啊！中意嘅朋友打個1。冰啊冰啊！中意嘅姐姐，中意嘅朋友打個1，唔中意嘅話，呢個彩蛋就唔放啦。呢個彩蛋今晚極大，呢個係爆炸彈啊！佢話爆炸彈啊，真係爆炸彈！呢個真係爆炸彈！你唔知我呢個厚度可以做2件噶啦。我驚以後我卡6嘅佛有冇彩蛋啊？呢個厚度可以做2件噶啦。我做2件，一件賣9800啊，都黑埋隻眼。我借個心口俾你。嚟啦喎！呢啲唔係，呢啲係人大到靚。嚟啦 ，like 呢啲係人大到靚。嚟啦，姐姐唔講啦，準備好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哇！
哋咪好多粒嘅，但係你唔好諗住我攞好多粒出嚟啊！正冰啊，呢個係正冰啊，唔係落冰啊，係正冰，你自己都識睇啦，靚到咁啊，真係無敵！仲要18K 金嘅雙頭喎，仲要我哋啲雙頭係硬到不得了喎，有佢啦，小姐，有佢，哇，靚到咁啊！可以唔要㗎，冇問題嘅，你傻謂，考慮下。呢個係我哋嘅爆炸彈，喺我哋嘅彩蛋入邊至高級別。總水咧肯定冇得講噶，品質咧絕對冇得講噶啦。俾10秒鐘時間你哋，呢個唔想價，呢個價我驚俾同行搶，好似上次咁。真係啊！同行乜你入貨？呢個唔會上架，關鍵字。呢個一落播就會落架噶啦。哇！呢個價再減多1000蚊，仲減？減！今晚連鵝血都冇得食喎！驚喜！落白係真係落白。你請我食今晚啊！我今晚請食嘢。我委屈啊，小姐，你要請我食。呢個價錢仲未爆炸，你頭先仲唔係呢個價？改呢個價，改呢個價。你頭先都唔係呢個價。改完話俾我知，你冇所謂。打貼紙俾佢啊！冇所謂。你自己一手包，開心一手包辦。我希望我哋優姐嘅粉絲開心，買到靚嘢希望我哋優姐全有直播嘅粉絲買到靚嘢，真係而且我都唔希望大家有壓力。2個月後我哋再見， See you 2個月，真係2個月後再見啊！ 24，唔會下個月闊度見㗎啦。 29，厚度卡6.3，淨係6.3啲人嚟一條街，好少人嚟佛工咧。你知如果人哋喺佛工咧6mm 厚係好貴，因為好厚啊，一次機會啊！嚇死佢哋，真係嚇死人。正冰㗎，呢個係正冰。帶住佢10秒鐘 TK90 TK90 就10秒鐘，哇，靚到〜3000。